難自，錯付千般相思。唔好打攪我先，我而家唔係公主住，我而家係我唔係講公主，公子。啊，講曬啲公字。我而家唱緊歌，我係呢個講古佬之一。有一日，呢一個如花，佢行街，竟然遇到13少喎。13少喺度啊！你咪講古嘅咩？13少。咦？幾骨子喎，你個女？OK 喎，get 得杯落。好整亂個頭髮 set 咗好耐。呢個咁樣嘅如花，有錢。有錢。你有見過你嗰件衫啊？點解你件衫咁特別嘅？係呢一個係2011你年可以唔跳舞，你可以唔跳舞。最 fashion 嘅 fashion 嚟嘅。你咁樣跳係咪？我驚個地下會 lift 啊！唔係，我教俾大家咧。嗱，呢一個係傳統服飾 ，OK？嗯。呢一個係最 in 嘅。13少，13少。